歡迎收睇多人多網上電視。今日節目咧就係政治英語漫談。我哋好高興請到咧就係文世昌先生同埋陳小妮小姐。而家將呢個嘅時間交俾陳小妮。各位觀眾，你哋好，歡迎今晚收睇呢個政治英語漫談嘅節目。咁我哋嘅主持咧，另外就有文世昌。好啊。文世昌你好。嗱，咁文世昌啊，咁選舉咧就啱年八啦。咁佢選舉咧成個月時間啦，咁我哋都係成日睇報紙啊，聽電視啊，聽電台睇電視咁都好多呢啲咁嘅政治嘅新聞出嚟啦。咁但係除咗睇新聞咧，我發覺咧就好多呢啲咁嘅政治嘅詞語咧，我哋未必係咁熟悉嘅。有時好似我咁啦，我喺香港嚟，咁啊好多字咧就係好新鮮嘅。咁或者咧，今日我哋有機會咧就可以跟你學下咧呢啲咁嘅詞匯啦，咁或者我哋下一次選舉，因為我嚟自都會有繼續有選舉，跟住都會有好多補選啊，或者省選啊嗰啲咁嘅嘢啦，咁我哋會變多啲知識咧，咁我哋更對政治更加投入啦，係咪？不過你講得好啱咧，因為我哋政治咧，其實喺報紙裏邊咧，其實最好嘅方法咧就係學英文咧，其實睇報紙嘅。咁有時咧就譬如我哋香港嚟咧，有啲英文我哋都習慣嘅。但嚟到加拿大先發覺咧，有啲英文咧淨係加拿大專用嘅。好似我哋呢度講選區咧，咁香港叫 constituency 啊，或者甚至美國啊、英國都叫 constituency。但加拿大好特別嘅叫 riding， 即係唔講唔知呢個字原來係獨特嘅。哦，即係其他地區冇嘅。其他地方唔用。咁我哋其實加拿大都有其他啲字咧係幾獨特嘅，我哋可以逐個傾下，好嘛？好啊，好啊，係啊。嗱，咁我哋咧就首先咧，我做啲功夫嘅，我哋將啲詞語咧就係分成幾組咁樣，咁我哋逐組研究下啦。咁或者我哋而家睇一睇我哋第一組啊。The government, House of Commons, Prime Minister, Governor General, Senator, Member of Parliament。咁啊，黃少昌，咁嗱，政府咧，咁啊，我哋都知道，成日聽到啊，呢幾個字咧，最易解咧就 Prime Minister 啦，咁啊，總理我哋好多人都知啦，咁但係點解又有 Prime Minister 又有 Governor General 呢啲咁嘅嘢嘅咧？嗱，呢個咧就係加拿大嗰個政治嘅特別嘅地方。咁我哋知道咧，加拿大嗰個所謂政治嘅權力咧，最緊要其實就係嗰個國會啦，個國會咧其實叫做 House of Parliament。呢個 Parliament 同 Commons 一樣嘅。其實唔係 ，Parliament 咧就係個總稱，即係成個國會咧叫 Parliament。咁呢個國會咧，通常咧喺唔同國家咧有啲叫做兩院制，即係 bicameral system。有啲地方咧就一個制度嘅啫，即係唔會話上議院下議院嘅。咁喺加拿大咧就我哋知道咧就有 Senate， 有呢個叫做 House of Commons。咁 House of Commons 咧其實就係最緊要，因為呢啲人民咧係選出嚟嘅代表嚟嘅，呢啲叫國會議員啦，咁佢哋叫做 Members of Parliament。咁如果你話係上議院嗰啲叫做 Senator， 咁 Senator 咧，係邊個權力大啲咧？其實當然係 House of Commons 啦，即係 Senator 咧，其實係 by appointment， 即係由總理咧係所以叫委任，即係等於有啲似英國咧嗰個 House of Lords 咧，佢哋唔單止係委任，仲係世襲嘅，即係話。一路到佢死為止啊，先至有第二個人替上去。咁即係話，如果係譬如好似今次係自由黨贏咗，咁佢嗰啲新人就係會全部都係自由黨噶啦喎。咁唔係，佢自由黨咧，因為而家嘅自由黨嘅人咧，即、就、係、是、因為佢個執政時間耐咧，咁所以變咗嗰啲自由黨嘅參議員咧多啲，因為由佢哋委任啊嘛。佢哋梗係委任啲人咧忠誠於自己嘅先委任佢哋。咁如果有人年紀真係太老到唔識投票啦，咁佢當然要退休啦。如果唔係嘅話，由啲過咗身要退休啦，咁嘅時候就補充啦。咁我哋講加拿大咧，佢哋嗰個 senator 咧都會跟個地區嘅，即係話你佢盡量做到咧，就每一個省咧都希望有自己嘅 senator。咁我又想問你啦，嗱，咁我哋知道國會議員就四年一任嘅，咁嗰啲senator 係幾多年一任咧？senator 冇任期，因為佢哋一路即係終身制喎。係一終身制。咁我哋講緊嗰個所謂四年一任咧，其實都唔係一個正確嘅講法嚟。因為在法例上就是五年要選一次，但是很少人拖到第五年才選，因為第五年選到那些多數都選不到，因為你如果早點知道自己有機會贏，你不會拖到最後一年才做，
但亦都唔好話太早啦，即係譬如啱啱選完咗咁樣，一年半載都唔夠又選咧，即係要做啲成績出嚟先。冇錯啦，有啲成績出嚟，或者有時咧都會改選，就係譬如你有啲議案咧，好重要嘅議案，或者你個預算案過唔到咧，呢個叫不信任票。如果不信任票出現嘅時候咧，咁亦都要解散國會嘅，要重選嘅。所以英文叫 dissolve the parliament。哦，咁樣嗱，咁啱啱咧新鮮熱辣就過完咧，就依個叫聯邦大選啦。咁我哋睇睇聯邦大選，我哋有咩嘢可以詞語可以學到先？Federal government, majority government, governing party, minority government, coalition. 係啦，咁啊唔使唱。咁而家我哋都知道咧，就係我哋成日聽到 majority 同 minority 啦。我哋知道而家係有個 minority government 啦，即係少數政府係嘛？咁點為之少數政府？點為之多數政府咧？嗱，我哋知道咧，即係自由黨咧就一路都好受歡迎嘅。即係你選出嚟嘅議員咧，如果你佔嗰個國會嘅大比數咧，或者甚至只要你一半多一個咧，你都叫做執政黨嘅。一半即係幾多咧？譬如我哋而家講話全個國會咁又有幾多百人？即係308席。即係308席嘅話，咁啊308席咧，一半咧就155以上咧就係，所以呢個155咧呢個就係一個。Magic figure 嚟嘅，咁所以如果過咗呢個數咧，你就可以唔使擔心咧，就話你過嘅法例咧，你啲黨員咧，啲做你由個黨選出嚟嘅國會議員咧，就會支持你，就過得到噶啦。咁如果假如你係唔夠一半咧，你有時會擔心咧，就有啲議案啊，或者啲法例啊，即係法案通過嘅時候咧，你如果唔夠一半人支持咧，你有可能咧就流會噶啦，即係話呢個法例過唔到啦咁樣，咁又變咗咧就有問題咯。好閉翳，咁你咪要同人哋聯合執政咯。假如你如果你過唔到一半嘅，你可以同第二個唔同嘅政黨咧，就有個默契，或者甚至可以有個合約，即係我哋兩個咧有個聯合組織嘅政府。咁呢個 coalition， 咁呢個 coalition 咧亦都可以咧，你唔做都得嘅。你可以話我哋可以咧 issue by issue， 即係每一單即係每一個問題咧，就到你需要投票嘅時候咧。你有足夠的我哋叫反對黨咧，就有人支持你就已經過得到嘅，咁亦都唔係大問題嘅。咁呢個 coalition 係咪即係意思話係任命一啲唔係自己黨裏邊嘅人咧做啲政府嘅官員？我哋一般講嘅官員咧，就或者分開兩樣嘢咧。喺個國會裏邊咧，我哋通常就唔叫官員嘅，我哋叫做譬如內閣部長咁樣。咁有啲咧就係、是。都是內閣部長，但係嘅內閣部長下，我哋成日唔見到佢嘅名嘅，咁可能佢咧就做緊一啲幾重要嘅嘢，譬如內閣部長嘅副手啊咁樣，呢啲都係叫 secretary， 即係有唔同嘅名稱啦。但係如果你話一啲官咧，通常我哋所謂講嘅官咧，可能就係啲公務員嚟嘅， okay. 即係佢哋咧就唔受政治影響嘅，即係佢哋做一世人都得嘅。即係嗰啲就中立嘅，唔使選出嚟。但係你而家講緊呢啲就係應該係國會議員裏邊選出嚟，而係受到一啲所謂政治嘅任命。而啲政治任命咧，如果佢係內閣咧，我哋叫做即係嗰啲叫 cabinet minister。咁呢 cabinet minister 咧權力係最大嘅，所以講話如果你話想做一個議員咧，你希望你做到 cabinet minister 啦。如果做唔到嘅時候咧，你只能夠坐喺後邊舉手嘅時候你份嚇講嘢冇你份嘅，嗰啲通常叫 bad bencher，即係我哋英文咧叫 bad bencher。我中文或者叫做後座議員啦，後座嚇，即係後座就唔係揸車嘅時候教佢嗰啲啊，教佢揸教車師傅。嗰啲喎，即係後座議員真係喺後邊嘅啫喎嚇。咁我想問你 ，cabinet 係咪一個英國用開嘅詞匯嚟嘅咧 ？cabinet 都唔係嘅，呢、這個字都幾常用嘅，即係話 cabinet 叫內閣。咁其實喺美國咧都有用呢個詞嘅，但係佢哋就比較少用啲，即係但係佢哋咧就係同個政府決策好有關係嗰啲人啊。啲人甚至咧可以係唔使一定係選舉出嚟嘅。好似我哋講話 constitutionalized 咁啊，喺美國嚟講咧，佢就係內閣嘅，即係賴斯。賴斯佢係即係我哋講話國家安全顧問，嗱佢就唔係選舉嘅。但喺加拿大咧，我一般嘅所謂 cabinet minister 咧，內閣部長全部都係選舉。哦，咁我哋有個政府啦，咁但係選舉嘅時候咧，我哋都見到咧有啲加拿大有唔同嘅黨派，好似香港都有唔同嘅黨派咧，香港有民主黨啊，有民建聯咁，加拿大都有嘅。咁加拿大啲黨派咧都
其實咁多次選舉都係差唔多嗰啲嘅，咁或者我哋睇睇加拿大有乜嘢政黨或者咩名稱啦，好唔好？Political parties: Liberals, Grits; Conservatives, Tories; Democrats, New Democrats; Independent, Sovereigntist, Separatist. 嗱，咁呢啲咁嘅政黨咧，我諗我哋最熟而家就係 Liberal 啦，佢咁受歡迎係啊。咁但係咩叫 Grits 啊？咩嚟㗎？其實 liberal 即係 Greeks 啦，即係通常嚟講，我哋咧就喺睇報紙咧都好少用呢個字噶啦。但係但係喺學術啊，喺啲政治即係嗰啲專門嘅書籍咧，你見到呢個字咧，你就唔使擔心呢個字其實即係 liberal 嘅啫。呢個字咧就有佢可能有個歷史啊，但係咧呢個歷史咧就大家都唔需要追究嘅。但係反而呢個另外一個字咧，我哋嗰條 conservative 咧，就另外一個字咧同佢好通用嘅就係 Tory。反而呢兩個字咧經常見喎，你如果喺報紙咧。他們講 Tory 咧，同講 conservative 一樣多，可能呢個字簡單啲啦，即係 Tory 呢個字短啲啦，四個字啊。咁兩個字係相等嘅咧，其實。全部相等。因為但係咧喺正宗嚟講咧，即係你話喺嗰啲譬如喺文字上啊，喺嗰、那個譬如嗰、那個我哋叫做official 咧，佢哋就應該咧就係叫做 conservative 嘅。咁而 conservative 咧呢、這個係一般嘅稱呼嚟嘅，有啲時間咧，佢哋係 conservative 咧，佢哋嘅政治咧係比較保守，咁呢個叫呢啲保守派咧，其實有時都唔同名稱嘅。有時譬如佢以前曾經試過咧 reform 咁樣，因為改革派其實佢哋係保守黨嚟嘅。係，因為嗱，我覺得Alliance 應該係保守黨。係啦，嗱，咁佢個名佢黨名咧，又試過係 progressive conservative 啦，又試過而家嘅 conservative 啦 ，Alliance 啦，咁但係佢通通都叫 Tories 嘅喎。係啊 ，Tories 就係因為跟英國咧，因為英國咧就係保守黨咧好長。他們叫做 Tory， 那些比較保守黨以外的黨派有不同的名稱，譬如好似現在的工黨呢，他們可能以前呢叫 Whigs， 特別 HIG 咁、又可能呢有些即係嗰啲同保守黨的意見不太同的，他可能叫自己做 Liberal 有時可以叫自己做話我哋比較獨立的，我哋叫 Independent， 所以都可以有不同的名稱嘅。咁喺加拿大呢一般的講法咧就係話嗰啲保守黨呢就同嗰個即係自由黨咧，係比較上一個比較右啲，一個比較左啲嘅。或者所謂右啲嘅時候咧，即係意思咧就係通常有兩種方法右嘅。咪即係保守啲點解咧？保守啲，保守通常有兩個意思嘅喎。一個咧就係理財方面保守，我哋通常叫呢啲叫 fiscal conservative， F-I-S-C-A-L， fiscal。另外一啲咧就係話喺啲政治上我哋比較爭議多啲嘅道德議題。社會議題啊，譬如好似啲人權啊，好似譬如好似一啲墮胎權利啊，或者同性戀法案啊，呢啲應唔應該支持啊嗰啲，或者呢啲通常咧保守派人士咧就比較上咧喺呢方面咧就比較跟嗰個傳統嘅睇法多啲。咁呢啲咧我哋一般叫佢 social conservative。咁啊有個名叫 red Tory 嘅咩嚟嘅咧？red Tory 咧其實即係 Tory 一種。咁我點解叫 red 咧？我相信咧有兩個原因咧，即係一般嚟講咧就係喺係咪近 liberal 多啲啊？喺英國咧，我哋知道政治顏色學嚟講咧，所有保守嘅咧都係用藍色代表佢嘅。咁所以喺美國嚟講咧就啱啱相反啦，美國咧就紅色咧就係佢哋嘅即係叫共和黨啦，即係Republican。反而咧藍色咧就係反而係佢哋嘅所謂Democrat。咁我哋英國咧就影響加拿大好深。所以佢一般嚟講咧，譬如彭定康咁樣，佢一般人叫佢做 Red Tory， 因為佢係保守黨嘅主席，但佢嘅思想幾左下，即係佢比較上係接近即係嗰啲自由啲嘅，接近人民啊，比較希望多啲關懷啊，使多啲錢俾啲低下階層佢嘅福利啊，咁佢咧就叫 Red Tory。咁啊加拿大都一樣咁跟嘅，一樣譬如啲租客咁都係一個，即係佢係話自己係 conservative 啦，佢係一個進步嘅 conservative。咁所以佢叫做 progressive conservative。啲 progressive conservative 咧，其實可以叫做 red Tory。今次我哋知道加拿大咧個聯邦大選咧，安省好緊要啊。有啲人話安省輸贏咧，就因為啲 progressive conservative 咧就投咗自由黨票。咁樣。嗱，咁你話紅色就近人民啦。但我見到咧，我另外一個黨咧就叫做
新民主黨咧係綠色嘅喎、哦。仲近啲喎、哦，仲近啲人。仲近啲啊，即係。所以近人民嘅意思，通常咧就係咁講嘅，即係譬如我哋用個光譜嚟睇咧，中間啲嗰啲咧就我哋叫做 liberal 啦，右邊啲嗰啲咧就係 conservative 啦，或者你叫佢 Tory 啦，藍色嗰啲啦。咁啊，嗰邊咧就綠色啲，綠色嗰啲咧就。而家我哋喺睇嗰啲佢哋嘅即係嗰啲嘅黨旗啊、黨徽啊咁啊，佢哋比較注重綠色啦。呢個咧就係新民主黨啦。新民主黨咧，佢又叫自己做 NDP 嘅 New Democratic Party。咁其實佢哋咧就即係一般嚟講，其實 Democrat 就夠噶啦。但係 Democrat 咧好容易俾人覺得喂 Democrat 同埋 Liberal 其實有冇分別㗎？咁有啲人真係冇分唔到㗎。咁所以喺加拿大有分嘅，即係話 Democrat 更左啲咯。咁新民主黨咧就叫 New Democrat。咁佢點解有新有舊咧？可能即係歷史先知啦。咁即係，但係新民主黨係一個比較年輕啲嘅黨，係咪？年輕啲，即係我哋知道咧，最初嗰陣時只係兩大黨嘅啫。咁而家就分咗一個，即係喺上個世紀中嘅時候咧，就開始有啲咁嘅，即係西部開始有啲咁嘅人咧，咁啊叫做即係 New Democrat 啦。咁啊 New Democrat 咧，慢慢咧佢哋就成為一個所謂新民主黨啦。有啲人咧覺得話，綠黨仲綠啲喎，咁樣即係話，即係叫綠 Green Party 啦。係啊，咁所以變咗咧，今次好似講笑咁講啦嚇，即係話譬如喺美國咧，咁其實佢哋係主要選嚟選去都係兩黨嘅啫，兩大黨鬥，即係話共和黨同埋呢個民主黨鬥。但係佢有綠黨嘅派個人出嚟啊，即係起碼嘅咁多所謂 Rough Leader 啦。咁雖然咧佢個百分比咧都唔夠十啊，即係 10% 都唔夠。但佢又影響到，令到即係影響到民主黨，影響到民主黨落選啦。咁今次有啲人喺個 riding 裏邊都有咁嘅情況嘅噃，好似話喺 Spadan 啦、Trinity 嗰度，綠黨咧係攞咗千幾票嘅，而周志偉輸咗唔夠一千票嘅。咁大家都係同聲同氣，會唔會累咗佢咧？咁樣呢個都幾有趣嘅。係，呢、這個真係研究啦。嗱咁如果我唔入黨咧，咁我叫咩名啊？你唔入黨，你咪 independent 咯。即係有時你唔係入唔入黨嘅，有時你想參選就擋唔起你選，但你又堅持要去，咁你都要選㗎，咁啊 independent。今次有個人選到喎，有一個真係所有咁多人裏邊咧，得唯一一個就係佢自己話自己係獨立嘅。其實佢原本咧就係代表嗰啲保守黨嘅保守派嘅。咁有一個班我冇提過咧，就係灰人政團啦，咪 Block Your Background。有啲人就話佢係分離主義喎，咁英文點講咧？分離主義一般都係叫 separatist 嘅，即係呢個比較上係好清楚，即係佢哋希望咧從即係喺加拿大裏邊分離出去咁樣。但係 separatist 咧有時又唔係幾好聽啊，有啲佢哋都唔係好想俾人叫啦，所以佢哋咧就中意叫自己做主權主義黨。即係 sovereignist。咁就係佢用嗰、那個喺佢自己本身咧叫 back 都希望佢係有佢自己嘅 sovereignty， 有佢哋嘅主權。佢主權嘅意思係咩咧？就即係話佢有啲緊要啲嘅嘢，好似國防外交嗰啲咧。嗰啲嘢咧，就甚至佢一啲主要嘅政策咧，佢希望佢自己有更大嘅獨立，或者佢可以有個自治主權。即係等於你話台灣咁，如果有啲係台灣嗰啲台獨咁，嗰啲就其實係 sovereignty 嚟。嗱咁知道咁多黨派，咁我哋就可以去投票噶啦喎嚇。咁或者我哋睇下投票裏邊，我哋有咩新嘅詞彙學到啊嗱。Voting, voters, electorate, writing your constituency, ballot box, counting or recount. 咁投票啊 ，voters 啦，我哋嗰支我哋個投票啦。咁點先可以做 voter 咧？其實 voter 咧，通常咧就係你夠資格做選民就做 voter 噶啦。咁你要公民咧？你都要去投，要登記啦。係啊。在加拿大就很簡單，因為加拿大真的幾民主的國家，任何人18歲以上，你是公民你就是 voter， 即是沒有 discrimination， 即是沒有完全，又說你初的時候加拿大都是的，你有些到即是20世紀中期呢，亞洲人一些譬如中國人啊、印度人啊都不可以投票的，就是他們排除了在個選民的名冊裡面的。女性亦都早期呢亦都沒有得投票，現在我們知道人人都可以投票了，只要你是18歲。咁我想問啦，咁如果有啲服緊刑嘅犯人，可唔可以投票咧？喺加拿大得嘅喎，即係加拿大，即係如果你係服緊刑都有嘅。因為當然有啲法例以前咧曾經試過咧，就係將啲只係受比較輕嘅刑嘅，即係兩年刑期以下嘅，先至可以即係話有權投票。多過兩年以上就冇。而家呢條法例都即係
就放寬咗㗎啦。咁當然有啲人亦認為咧，呢啲即係犯人係唔應該俾佢投票。我知道 Stephen Harper 咧就唔贊成俾啲犯人投票嘅。咁我覺得呢啲都犯人都有人權㗎嘛，係嘛？嗯嗯。即係佢有時政治犯有㗎喎，係嘛？哦，咁啊係，係啊係。嗱咁我哋成日都去投票咧，咁啲人問啊，你係咩邊個 riding 㗎咁樣？咁 riding 係咩嚟㗎？嗱，我哋統稱咧一般嘅所謂任何有權投票咧，呢啲人咧叫做 electorate 啊，即係話。譬如我哋將嗰個區嗱點樣劃分咁樣咧，咁個時候咧劃分咧就通常一般咧就我哋叫做你喺邊個 riding， 你就喺翻你自己嘅 riding 投票。即係我住喺邊度咧？即係你嘅選區咯。啊、即係我住喺。唔係加拿大就好寬鬆嘅呢方面。如果你譬如你學生咧，你可以選擇咧係喺自己嘅學校投票得嘅喎，亦、哦、都可以喺你自己嘅即係嗰個住嘅地方投票，亦都可以係你個即係住宿舍喺宿舍裏邊。譬如你喺 Queens 咁樣，你可以喺灣嗰度Kingston 投票嘅呢個選區喺邊度？但你可能你住喺 Mississauga， 咁你亦都可以翻自己地方投票。咁但係冇錯，佢係只可以投一次票嘅。冇錯，每個人只係投一次票。因為佢喺你個選區度，你亦都有個選民登記冊，即係 Register of Voters。咁另外咧就係話啊，呢、這個所謂 Riding 嘅劃分咧，通常咧佢哋都會十年到劃一次嘅，即係話根據人口嘅變遷咧。就會劃分一般的做法咧，就係佢將全個國家嗰個所謂叫做人口，然後咧就根據嗰個有幾多個議席，有幾多個 members of parliament， 咁然後咧就攞個平均數，咁咧就一個 riding 就係個 riding 嗰啲人數咧，即係都有一定嘅比例，唔可以話某個地方太多，即係以前好寬鬆嘅，又可以去到20% 咁，而家咧儘量咧就係比較嗰個距離冇咁大，即係變咗每個票嘅價值相等咯。咁其實我哋都知道安省咧，我諗係全個國最多選區嘅地方嚟，因為人口多係咪咧？因為我哋知道咧，就選區咧就跟人口嘅個劃分，有時都要考慮到個地勢啦，即係個地形啦。你同聲同氣嘅人，通常咧中意走埋一堆咁樣呢啲劃分啦。咁有啲人話呢啲劃分咧，有時都會俾嗰啲所謂執政黨咧就佔便宜嘅。呢個喺英文叫 gerrymandering， 即係話你劃分嘅時候咧，盡量。劃到個嗰個區咧，入咗自己範圍咧，對自己有利嘅。哦，嗱咁我哋投票咧，嗰張我哋知叫 ballot 啦，咁擺落去投票箱啦。咁但係幾有機會係會重點嘅喎，係咪？重點嘅機會就好少嘅，即係你話如果選舉嘅時候咧，你嗰個票數真係好接近，咁啊對你公道啲咧，都應該俾你數多次嘅。咁如果喺1%以內咧，其實都有個咁嘅所謂法定權利要求重。咁我哋叫 recount， 即係數多一次，數到準確為止啊。咁我哋睇下選舉裏邊有咩新嘅詞語啦，咁樣。Election campaign, candidate, campaign manager, backroom boys, organizers。嗱，文先生咁。election campaign 我哋都知道係成個選舉，咁佢個 campaign 咧可以叫做即係競選嘅工程，即係話嗰個即係競選嘅過程，即係話你當你一個人咧開始，譬如我哋喺加拿大嚟講咧，你大概有5個星期到嘅時間咧，俾你咧正式即係話嗰個 prime minister 咧，佢就可以叫 call election， 即係話佢哋咧正正式式咧就籌備一個選舉啦咁樣。個籌備嘅過程到你投票咧，呢段時間咧大概通常係4-5個禮拜到嘅。咁呢4-5個禮拜咧，就大家都會有個公平競爭啦。誒，譬如啲政黨咧，大家可以組織自己嘅所謂候選嘅所謂支持者啊，佢哋可以有你哋嘅競選經理啊，個 campaign manager 係幫你做一個所謂統籌啊、策劃啊咁樣。亦都你都可以請啲 backroom boys 咧，即係話你請啲人翻嚟咧，佢哋即係專家嚟㗎，啲競選專家嚟㗎。佢可以幫過好多人競選贏，即係職業嚟㗎。職業嚟㗎啦，呢啲好精好精彩㗎。佢哋即係點樣去買時間啊？點樣去做嗰個所謂競選策略啊？甚至咧邊個時間應該出招啊？啊邊個時間咧應該咧就喺嗰個教嗰啲訓練嗰啲即係候選人咧，係喺佢哋嘅 riding 裏邊辯論啊，甚至咧係嗰啲文字宣傳啊，呢啲全部佢喺後邊咧。所謂叫做師爺得，你話佢係一個所謂顧問就得，甚至佢就係一個智囊就得。即係啲人咧係全部係受過職業訓練㗎，即係
即係佢哋係專家嚟嘅。咁咁我哋睇下有人啦，咁我哋睇下嗰啲策略係點啦，咁我哋睇睇有啲咩詞匯咧。Election strategy, policy platform, issues, negative advertising, fear mongering, polling prediction. 咁吳小張，咁競選咧就唔好講策略啦，咁策略咧咁好多時我哋都聽到啲候選人話講我政綱係點，政綱即係 policy platform 啦。但是他們除了講政綱出來，他們有很多招數去即令人吸引人家看他，或者是說會不會可能會對他那個競選其他和他競選的人和他對手呢，就有些招數就令他是打低對方的。我們知道最近都有是不是，譬如說 negative advertising 啊，那是什麼來的呢？其實我們知道呢，你選了一個政府呢，當然最重要呢，這個政府他將來呢執政的時候呢，他的施政方針啊，或者施政大計的是怎樣呢，那通常你要被人知道的。那你呢就譬如自由黨曾經有本 Red Book 啊，即是他贏輸呢都靠這本 Red Book 的，可能一本紅皮書這樣，他將他的政綱放在裡面，那當然呢就是挺重要的。因為今次的選舉好像大家呢就比較少講的情況，因為好像大家都可以避開一些話題，就說我和你的政綱差不多，所以怎樣去選呢，樣就唯有呢就製造一些事件出來，就譬如製造一些即是 issue 即是有些不是你製造出來的，而是利用這些事件呢是針對你，好像我們知道今次呢那個聯邦贊助的醜聞呢，就是說那些即是在魁北克省那裡自由黨在 Christian 執政期間呢，即為了要提高那個國家的那個凝聚力，這樣用了很多宣傳呢，其實呢就眾飽私囊，是給一些跟自己老友的一些公司啊，那些那廣告公司啊，公關公司啊，那呢就他們佔了很多所謂叫做佣金啊，這樣這些現在還是調查緊的，還是即是我們叫那個未有結果之前呢，那就call the election，反對黨的大做文章啦，在這裡來說呢，他們出很多這些宣傳啊，還有在電視裡面賣廣告呢，就針對這件事，你是拿好像個在 cookie 裡面拿了一些 cookie 這些其實是不是算 negative campaign 呢，是不是算攻擊性或者負面性的那個這樣的宣傳呢，有些人覺得是，有些人覺得不是，但我覺得 general 來說都是的啦。但我們一般來說的所謂negative campaigning 呢，就是話好像今次 Stephen Harper 講咗個錯咗個説話，好似話阿馬田咧好像支持嗰啲兒童色情啊，咁嗰個咧就 negative campaign 啊。而家呢個 negative campaign 咧係我諗佢自己都唔想講嘅，或者甚至咧佢嗰啲即係尤其是佢啲同埋一樣諗法嘅人咧，佢都講對方嘅嘢嘅時候咧，如果你用一個不符事實的根據而講出來，這些就是真正的 negative campaign。 但亦都不要否認呢，就是說當自由黨到就來所謂要投票的時候呢，他就靠一些所謂負面宣傳呢是有效的，就是拿回票回來，沒錯了，今次嚇人嘛，所以你如果選了 Stephen Harper 呢，他可能有個即是不話得給你聽的所謂不可告人的議題的，就是說他對一些將來如果選了他的時候，他可能又會修改一個憲章啊，或者會不會有些譬如同性婚姻啊，或者這些墮胎的議題呢，他可能呢就會跟現在的即已經法例裡面容許的東西呢，他會天翻地覆地改啊，樣你未做你要嚇他，即嚇一些選民，這種我們叫 fear mongering。 OK， 那競選就完畢啦，咁完畢咧，我哋睇睇有咩新嘅詞語我哋可以睇到啦。Election results, landslide victory, razor edge, dead heat, neck to neck, split parliament.
咁完畢咗咧競選，咁但係喺競選嘅過程完畢咗之後咧，結果咧都有好幾種嘅喎嚇。咁或者你可以同佢解釋下有邊幾種結果會出到嚟咧？頭先我哋咧就喺上一張即係 slide 裏邊有個字咧都幾有趣嘅，就叫做嗰啲叫 poster prediction。嗯。即係話咧嗰啲 poster 咧就係嗰啲專係做民意調查公司。或者嗰啲公關公司啊，佢哋專係研究呢啲即係所謂叫做競選策略啊，咁樣成日咧就做啲 prediction 啊，邊啲贏邊啲輸啊咁樣。咁如果你係一般嘅，即係喺嗰啲中意講時事啊專家嗰啲叫 pundits 啦、，pundits 啦。咁今次呢啲 pundit 又好 ，poster 又好，咩公司都好啦，甚至社論都好啦，全部跌眼鏡，即係話佢哋嘅所謂嗰個 prediction 咧，全部係 flaw 嘅，即係全部係。即係話叫做捉錯用神，因為我哋如果睇嗰個報紙咧，你會睇到咧就係話，甚至到嗰個投票兩三日之前咧，佢都話咧叮噹碼頭，即係 net to net， 即係兩邊咧係即係自由黨同埋保守黨咧嗰、那個好接近嘅。即係我哋叫 too close to call。too close to call 咧，就即係話好難知道邊個贏。係啦。甚至投完票之後咧。即係一路登緊嗰啲，即係佢叫做我哋叫嗰啲投票嘅過程咧，一路到最嬲尾都唔知邊個贏咧。咁我通常英文咧叫 too close to call 啊，即係你可能要數完票先至，少你最後一張票你先至咁樣叫 too close to call。但如果你 prediction 咧，即係話你開始嘅時候咧已經話今次嘅選舉好接近啊，其實啊唔係喎，有一度咧贏得離行離辣咁啊，咁樣叫呢個 victory 即係 landslide victory。啊！如果贏得好慘，好慘啊！咁佢叫 private victory， 即係話傷亡好慘重先贏嘅咁嘅。又同嗰個所謂 landslide 唔同 ，landslide 好似條好似啲泥咁樣一路卸落嚟咁樣，佢話即係話好快啊！一路帶住由頭帶到尾咁，即係話贏幾個馬位咁樣叫咁叫 landslide。但如果馬同馬之間贏條馬須啊咁樣，贏條馬毛啊咁樣，咁啊叫做咧。那個是 razor edge， 即係話咧，好似剃刀邊緣咁少嘅，即係個 margin is so close， 咁叫 razor edge。咁一路到尾咧，由頭到尾咧，都唔知邊個勝與敗咧。咁好多報紙咧就用呢啲字啦 ，dead heat， 即係話兩個咧，即係話唔知邊個贏，即係一路咧爭得好緊要啊，不知鹿死誰手啊，或者叫旗鼓相當啊。咁呢啲其實都好多字可以學㗎，呢啲字好簡單嘅字，但係我哋喺競選裏面就成日見到嘅。咁結果我都知啦，即係個如果咁多黨咧，我哋嗰個國會就分裂咗啦，就唔係好似以前咁樣係一個大多數。如果你好有個 landslide victory 咧，咁梗係唔使問啦，你就即係話 majority government 啦，好似 Cruchan 咧，佢 back to back to back 啊，三次都係 majority government。咁啊，馬田呢個咧就好慘啦，我哋只能夠話佢慘勝。慘勝即係話佢贏嘅嘢咧，唔係話報章所講咁贏得咁少，因為好彩我哋安省嘅票都幾多啊，幫咗佢喎，佢席位又多啦，最後佢又對方又用 fear mongering 咁啊嚇親啲選民，你唔好選咧呢、這個自由黨以外嘅人啦，以外嘅人咧就可能咧就會有所謂叫做hidden agenda 咁，甚至佢用到所謂策略性投票，我哋可以叫做 strategic voting， 即係話你哋記得啊，唔好投呢個 NDP 啊！你投 NDP 嘅話，就即係張票咧就俾咗，即係保守黨㗎，咁啊令到自由黨咧有機會輸㗎。咁嗰啲人就驚啦，咁樣咁驚嘅時候咧，又策略性投票又奏效。所以今次好好玩嘅，今次選舉睇到咧就話，開始嘅時候咧，自由黨應該以為自己咧就係一個所謂 walk over， 即係好容易勝，順利過渡，順利勝㗎。咁啊，跟住咧就話，經過一個。辯論咧就開始話兩個咧就 net to net 咁樣，到最後咧又話有少少叫做峰回路轉喎咁樣，即係俾佢最後三日即係峰回路轉咧，就最後嗰個結果咧都係險勝啦，但係都攞唔到一半喎，攞唔到一半嘅時候咧，就而家最後翻嚟嗰個國會議席咧就變成一個分裂嘅國會，我哋可以叫今次嘅選舉咧個結果咧就係得出嚟結果就係一個 split 啦。係 split 咗，即係話好似個西瓜刀斬開一邊大一邊細咁。嗱咁我哋今日咧都學咗好多新嘅詞語啦。咁我今日好多謝文世昌。好啊。咁啊或者我有機會咧就再同大家研究下其他啲英語，咁希望我哋喺加拿大咧生活都學多啲嘢。
好啊，我哋或者多啲睇報紙啊。係啦。啊，如果多啲睇報紙嘅時候咧，就係可以學到啲英文嘅。係啊。咁我哋希望咧，將來有機會咧，都同大家繼續研究啦。政治之外咧，都可以有其他嘢講下嘅，都可以講下其他啲英文都得嘅。好啊，好啊，嚇！咁多謝你收睇，多謝梅先生。好，多謝。再見。